好咁啊，比上鐘鐘早啦，咁啊完埋就係咯，咁擺埋個 part B 啦，咁啊係啦，咁啊跟住就係啦，咁就即係好似今朝早咁講啦，都係先睇向下，因為即係呢個之前個趨勢啦，跟住同埋呢嚿嘢個橫行啦，咁但係最麻煩嘅地方係呢度 block 咗一段唔係趨勢嘅動能出嚟啊嘛。咁變相就要碌翻究竟有邊幾個位可以俾佢擋啦。第一個位就係呢個位擋啦，第二個位就係呢個位擋啦，第三個位就係618或者呢啲咁嘅位擋啦。咁所以變相咧，當佢今日衝咗上嚟之後咧，我就唔諗咁，即係類似唔諗咁多啦，即係等於呢個位啫嘛。呢個位即係呢個係即係我知佢噴咗上嚟，知佢橫行向上噴之後咧，咁啊直接 skip 晒中間嗰啲嘢啦，咁啊睇翻上面仲有咩位，咁一係就呢個位，一係就呢個位嘅啫。咁所以變相啦，呢度就係呢個撳上嚟啦，呢度前面嗰啲共鳴啦，跟住呢度就一頂啦、兩頂啦，咁佢咧搏落嚟。即係如果佢要跌嘅話咧，佢就係、即係如果佢仲係要順勢向下行嘅話咧，就係即係呢啲一係就上頂，一係就呢個位繼續延續啦，唔係嘅話就呢個啦，再唔係嘅話就呢個啦咁樣嘅。咁所以變相啦，直接佢飛咗上嚟之後啦，咁直接掛呢度啦，咁啊手上面啦。咁如果要否定嘅話，就應該如果佢唔係呢個位嘅話咧，就應該會打爆佢一石咁啊否定咗佢啦。咁所以即係我覺得今日反而係最重要嘅地方咧，係點解？即係我覺得最重要，如果純粹打即時嘅話咧，就係、即係點解我相信呢個位係一個其中一個好容易會有北嘅位嚟嘅，即係呢個位橫行突破，哇！915、930橫行突破回差延續上係佢係可以行其中一個嗰段嘢嘅，但係我會知道，如果當呢一個位唔能夠觸發趨勢，呢一個位回調過深變橫行，而呢個嘅回調過深橫行係依靠住呢一段仲有觸發趨勢嘅機會，而呢一段仲有觸發趨勢嘅機會係依靠住呢個橫行嘅回調過深之後起家到一路落嚟都係強動能指回調嗰陣時候咧，呢一個位嘅618突破區禁區係好危險嘅，佢係喺橫行裡面嘅中軸偏向順勢向下嘅方面去進行一啲橫行上面嘅嘢，佢仲要係破開咗呢嚿嘢之後咧，佢即係你係睇 low high low low 嘛，咁所以變相呢嚿位再彈上嚟，多啲機會係回調多過隻。當然而家咁樣講嘅馬後炮啦，但係即係你 part A 嘅話就係、即係你偏向係向上就碌落嚟啊嘛。係啦，咁但係即係話點解唔掛呢個點解唔掛呢個位咯？即係點解唔掛？即係我覺得即係今日嗰個即係好玩嘅地方係，或者得即係或者係即係值得去 study 嘅係點解唔掛呢個位啊？點解唔掛呢個橫行突破回測618突破區？哇！禁區跌啊，禁區升啊，突破區啊，橫行啊618啊，即使向上啊，咁點解唔掛呢個位？就係因為唔單止佢係唔單止係呢一段嘅618回調過深之後嘅橫行，再加佢仲要係加上係最近呢一段 drive 呢一段 momentum，佢能夠回調618呢啲咁樣嘅位，仲有觸發趨勢嘅可能。即係呢一個嘅回調過深嘅618嘅橫行嘅 background 係 drive 緊呢一段嘅仲有觸發趨勢嘅機會，而呢一段仲有觸發趨勢嘅機會係 drive 緊上面由起家開始都係強追趨勢嘅嘢，係個橫行頂仍然都係行緊趨勢，佢仲係好大力咁樣向下去行。所以變相呢一個位係好，呢、這個位係佢可以係收窄乜嘢嘅，或者佢可以踩一踩再回高啲都仲得。但係整體嚟講嘅話，呢、這個咁樣嘅向上突破回測延續向上係好係個優勢係唔足夠咁強嘅，所以就唔加啦。你即係打翻呢一個順緊大圖嘅趨勢，順緊大圖嘅橫行頂到底。橫行頂到底，但係佢係因為佢強一路嘅趨勢落喎，跟住仲有趨勢嘅可能，將呢一段嘅趨勢成段瓦解咗佢之後，係唔係唯一一樣？如果佢琴日咧大支收落嚟咧，就仲靚，咁我就再會好啲。但係佢唔好嘅地方係佢震，即係呢一段係一段觸發橫行嘅動能，但係佢觸發橫行嘅動能係基於呢一段嘅趨勢底下加呢一段嘅強吹淺回嘅兩個疊加嘅關係底下，所以變相呢一個橫行嘅動能咧，就呢個係弱嘅動能，但係佢弱得嚟係 drive 放緊呢一段，所以話今朝點解話麻煩就係、如果佢今朝強動能就好啦，咁樣咯。咁但係到最後尾就係啦，咁再加上就係、因為其實再之後咧就係 check 一 check 咗嗰個牛熊嘅，個牛熊咧，如果佢要打上面嘅話咧，佢要爆開呢個趨勢位先可以上到去嘅，下面咧係呢個位嚟嘅，所以就算佢上去咧都先睇
配合埋牛熊嘅話，即係先睇先向上後向下咁樣嘅嘢嘅。咁如果最後尾咁點解揀呢個位入啊？就係因為佢即使向上啊嘛。咁我無謂喺呢啲位置同佢喺度對賭啦。如果我明明都睇下嘅，我無謂喺呢啲位置嗰度佢收咗落嚟，然後跟住我仲喺度同佢對賭6-1-8啦。係啦，一係我就要等佢再穿咗先啦。所以既然係咁嘅話，我就不如直接喺度入啦。咁所以今日嗰個成個考慮就係咁樣啦。但係我覺得今日最值得去最值得 study 嘅位係，或者係最值得去觀察嘅位係呢個6-1-8突破區，即使向上究竟做唔做咯？而呢個位置做嘅話係個條件就係即使向上啦、動能啦、6-1-8呢個都係局部嘅條件上面，但係喺嗰個大圖上邊15分鐘圖1小時，甚至由呢個頂嘅 storyboard 開始落嚟嗰陣時，佢都係向下咯。加上牛熊係殺近多個，即係因為點解咧？佢好似佢踩到嚟呢啲位好似係中間咁樣，但係其實佢哋要突破嘅位置唔同啊嘛。呢個要突破嘅話，佢呢度已經瓦解咗上升啦嘛，佢落翻嚟好輕易噶嘛，即係結構上面啦。但係如果要上去嘅話，佢真係要爆開呢個位，佢先上到去嘛。所以咧，就算係距離嘅一樣，但係佢哋嘅難度係唔同咯。嗱，佢第呢個就唔應該係冇被實，即係唔係喺系統下邊咁樣講，所以我就覺得唔好咁樣去諗住。咁但係就話你知道上面係啦，就算係同等嘅距離，你知道上面係難吉爆啲噶嘛，上面呢啲位係啦，咁所以變相就加上橫行頂打底攞 high 咁先去翻下面咁樣，咁所以成個 process 就係咁。咁大致上係咁咯，有得去擺到㗎啦。